家好，好多謝你又返嚟探我啊！英國天氣就越凍，出邊又成日黑麻麻咁，搞到我啊成日都想搵嘢食。你睇我個朵，都知道我係一個超級薯片控啦。咁究竟點樣可以不停食嘢之餘，但係又可以 keep 住啲健康呢？所以今日我想同大家介紹一下一啲用蔬菜整嘅薯片，究竟咁樣係咪可以一次過滿足2個願望呢？首先，我哋試嘅係由 Tesco 出品用人手炸嘅雜菜片，裏邊得3種蔬菜，有歐洲蘿蔔、番薯同埋紅菜頭。睇落好似好大包，但一打開，裏邊嘅份量唔到一半。成包裏邊最多嘅就係有歐洲蘿蔔同埋紅菜頭，番薯呢係偏少嘅。打開嘅時候就已經聞到好重嘅歐洲蘿蔔味，而薯片嘅顏色呢都比較分明，所以你食緊嘅時候呢都知道自己食緊乜嘢蔬菜嘅。3種之中呢，最好食嘅呢就係番薯啦，但係佢嘅份量亦都係最少。而雜菜片嘅本身呢就比較薄身，都好香脆，但係呢我就覺得比較油啦。呢個呢，我冇嗰啲好似平時薯片咁食完一塊想繼續食落去嘅感覺，唔知係咪健康得滯呢？不過呢個食完成包，第二日亦都冇喉嚨痛喎。之後我就試咗一包唔同牌子嘅雜菜片，睇下有冇唔同。今次我試嘅就係 Terrace 出好多唔同口味嘅薯片，平時食佢嘅薯片就食得多啦，而啲品質呢亦都好好嘅。今次呢蔬菜片呢係我第一次試，呢個都係人手炸嘅，裏邊有歐洲蘿蔔啦、紅菜頭同埋紅蘿蔔。包裏邊嘅份量都係過唔到包裝袋嘅一半，啲雜菜片都比較厚身，而且都幾靚仔，啲顏色都好鮮豔。呢一包我就覺得紅菜頭係最好食，紅蘿蔔呢就有少少鹹，但係竟然歐洲蘿蔔呢係冇歐洲蘿蔔嘅好重嘅泥味，呢個反而呢做得唔錯喎。個蔬菜片雖然比較厚身，但係食落嘅時候呢唔會覺得會界損你個口嗰啲感覺，而且每一塊呢都非常之鬆脆，而食嘅時候呢，每一塊呢你都可以食到呢甜甜嘅蔬菜味，佢冇俾啲鹽呢遮蓋咗，而亦都唔係太油。唔知係咪知道呢個 towards 我哋嘅 5 a day， 所以食嘅時候覺得對身體都冇咁內疚。而因為咁脆，呢包啊真係會食上癮㗎。之後試嘅就係由 Emily 出品嘅彩虹雜菜片，今次裏邊嘅就有番薯、紅菜頭同埋紅蘿蔔。如果唔中意食歐洲蘿蔔嘅觀眾，揀呢個就最啱啦。睇我開到包嘢爛晒，就知道呢包嘢好難開啦。幾經辛苦，俾我盡地一鋪終於開到啦。哇！先發現裏面連1/3嘅份量都冇啊。雖然呢包係3包之中係最貴嘅，但係佢嘅顏色亦都係3包之中最鮮艷同最靚仔嘅。佢每塊蔬菜片嘅大細呢都比之前嗰2包細，而佢每塊蔬菜片呢嘅厚度都比較厚，而亦都好實淨。食落去嘅時候呢，呢包就冇之前 Terrace 嗰包脆，但係呢，你真係覺得好似食緊真係一塊圓塊嘅蔬菜，但係抽乾水嘅感覺。咁所以呢，食完之後呢，覺得比之前嗰2包更健康，而佢嘅蔬菜味呢就更加濃，所以其實呢，品質係比之前2包好，或者真係1分錢1分貨啦。之後想介紹嘅就係紫菜片，網上店有原味、拉茶醬味同埋北京填鴨味，但因為我唔中意食辣，所以就揀咗北京填鴨啦。呢包同之前嗰包一樣，都係好難開嘅，所以如果俾啲細路帶返去小息食，都唔知可唔可以開到。睇圖片會覺得應該有啲紫菜碎喺啲薯片上邊，但係打開嚟係冇㗎，所以有啲失望。睇返成分，原來佢得7% 係紫菜，有30% 係藜麥做嘅。佢嘅成分除咗藜麥之外，仲有玉米同埋鷹嘴豆。
而紫菜嚟自蘇格蘭，食嘅時候食唔到紫菜味，亦都食唔到北京填鴨味。佢所謂嘅鴨味係一啲好假嘅砌出嚟嘅鴨味，其實食食下反而有啲似街邊嘅炸魚蛋。咁係咪仲正呢？佢嘅質地似超市淋咗嘅 Cravers， 唔係太脆，質地比較實，所以唔知係咪太健康，所以唔係好啱我。之後我就再試多包紫菜片，睇相見到佢好似一塊攣咗嘅紫菜，所以對佢嘅期望都唔係好大。唔知佢會唔會似我哋華人鋪裏邊買嘅炸紫菜薯片呢？打開嘅時候真係好驚喜啊！因為雖然佢好核核突突咁，但係好濃嘅紫菜味，甚至可以講係有啲腥嘅。網上有鹽味、芝士味同埋鹽加醋味。我今次試嘅係鹽味，因為另外嗰兩隻味溝落紫菜度，我真係難以想象，所以我冇勇氣試。請饒恕我嘅懦弱啦。睇包裝成分係有27% 嘅紫菜，再加39% 嘅木薯粉。紫菜係用韓國嘅，食起上嚟啊，真係有啲驚喜啊！因為佢炸得好薄，而且好脆，每一塊呢都有啲腥味同埋好重嘅魚味，所以呢好似我哋嘅炸魚皮。呢個係我極力推薦，一定會翻購嘅。可惜咁細包，所以唔該出大包啲啦。得紫菜啊、雜菜啊呢啲簡直小兒科啦，所以俾我揾到用椰菜花整嘅薯片，網上邊有芝士洋葱味同埋日本咖喱味。今次我兩隻都試晒。英國製造，裏邊成分有40% 椰菜花，哇，真係好健康啊！芝士洋葱味裏邊係冇奶嘅，啲質地亦都好似超市裏邊啲 Craver 咁。係霎霎，但係今次係脆嘅，每一塊嘅 size 都差唔多，塊塊都係細細塊，圓揼揼咁，好得意。始終佢唔係用真嘅芝士做，所以食落去都係一啲假嘅芝士味，而洋葱嘅味道都好突出，食落去真係有啲似 Cravers， 反而椰菜味一啲都冇。再試埋另外一包日本咖喱味。成分一樣有40% 嘅椰菜花，兩包相比之下，呢一包真係出色好多啊！雖然個名寫住日本咖喱，但係其實呢係偏向印度咖喱。咖喱味道好重，所以好惹味，而且咖喱係辣嘅，咁所以呢都幾刺激嘅，食嘅時候，味道有啲似卡樂 B 嘅咖喱味。呢包都幾好食，所以都會翻購。之後喺 Costco 俾我揾到呢個用花菇炸嘅薯片，澳洲出品，包裝上面寫用420g 嘅花菇變成150g嘅薯片。雖然睇個樣好似好多粉咁喺上邊，但係佢標明係冇味精噶。包裏邊睇到好清楚嘅一隻隻嘅花菇，而食落去啊真係好有驚喜啊！佢哋冇經過油炸，只係用抽乾嘅方法，令到每一隻花菇都好鬆脆。食嘅時候，初時係覺得好鬆脆，跟住之後中間至到個心嘅時候，覺得自己食緊栗子，然後到最後就食到真係有花菇味啦。呢個真係整得唔錯，而且好有驚喜。同場加演，雖然我知道我嘅 topic 係講用菜整嘅薯片，但係我都想同大家介紹埋呢個由馬莎出嘅西班牙火腿片。其實佢係將西班牙火腿抽乾變成脆片，所以味道呢會比未抽乾嘅火腿更加鹹。如果你將搣碎佢愛嚟送粥或者擺落沙律，就 very good 啦。今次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，多謝你嘅收睇，記住 subscribe 啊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